究竟有冇用我唔知道，但係如果我遇到一啲不公平嘅對待咧，我係唔會放過你嘅。就好似我曾經試過一次食炸雞，個人俾咗我一啲唔係幾啱我嘅位置，我係成盤炸雞擺喺佢面嗰度。亦都有一次，我食個魚蛋粉，個魚蛋係酸嘅，佢又唔理會我，我成碗魚蛋粉擺喺佢嘅靠堆度。你要解讀佢頭先嘅語氣啊！結果我成碟炸雞擺翻喺佢面前，擺翻喺面前。sorry，喺面度。因為佢一擺，唔知點解嗰個雞會黐喺佢。嗰碗魚蛋粉唔知點解喺個收銀機度。冇啦，好黐線啊！所有小朋友，呢眼雞係錯誤嘅示範嚟嘅，佢哋係講笑嘅啫，冇啲咁嘅事嘅。先講翻啦嚇，喺呢個服務行業咧有呢一句金句嘅，當然其實都演變咗好耐㗎啦，就係顧客永遠是對的。以前有啲地方唔係咁樣認為㗎，係佢話知你啦，佢大把生意，你唔中意啊，其實間啦唔該。我哋啲通常名牌店真係咁嘅。係啦係啦係啦，但係今時今日咧就唔同睇法啦，係咪先？時代已經唔同啦，我哋有好多選擇，咁咪唔食呢間食嗰間咯，唔買呢間買第二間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咁但係收益真係要好啦。咁你有冇遇過一啲，即係你係做零售行業嘅，你係咪都認同呢一句説話先？即係顧客永遠是對的，你覺得啱唔啱？對呢個時代仲啱唔啱用？係啦，但係有啲顧客真係好乞人憎喎。嗱，呢個我幫你講嘢啦，因為佢哋好奄尖嘅，呢啲啦，去到嗰度係咪又嫌呢個咖喱水唔夠濃啦，又嫌嗰個河粉係咪個腸粉其實河粉嚟？好唔好食呢樣嘢，我覺得唔係你嘅錯，OK？但係啲嘢唔新鮮咧，就係你嘅問題。 OK，嗱，就好似我而家有介紹呢張唱片俾你，你關咩事咧？除咗係講顧客永遠是對的，我哋都要講你覺得投訴有冇用咧？啊，係喎。另一個啦，女人永遠是對的。唔係，即係有時咧投訴，你覺得係嘥氣嘅，真係嘥氣嘅，你同人投訴。冇錯，我哋要收工啦。攰啊！